奶啊！咁我哋啱啱咧就討論咗殯儀策劃師要有嘅一啲素質啦。咁我都知道 Hades 咧準備咗一個建功大挑戰咧俾阿謙喎。咁阿謙準備好未？好嘅，準備好。好，咁我哋就開始啦。準備好未 ？OK， 準備好。3、2、1，開始。阿謙，我哋狗仔 Morphy 死咗啊！唔緊要，唔緊要。誒，你有冇打算點樣處理呢一件事咧？我完全唔知啊，我就係知道佢死咗咋。唔緊要，唔緊要。其實咧，寵物咧其實都可以好似我哋人咁一樣嘅，譬如你可以租個房間啦，咁樣去同一樣做一個告別嘅儀式啦。咁樣你有其他嘅處理方法啦，譬如你又可能可以準備啲寵物生前中意食嘅嘢啦，跟住之後譬如或者你諗住打算佢火化之後嗰個點樣處理嗰個遺體咁樣咯，係咯。哇！咁我都想整個西式啲嘅告別式嘅，即係我係咪可以將佢中意嗰啲波啊、嗰啲玩具全部俾晒你，跟住一次過火化佢咁樣？可以嘅，我哋可以盡量將佢，譬如佢生前嗰啲遺物，咁我哋可能可以盡量睇下可唔可以做埋陪葬物品啦，咁啊一齊處理嘅。咁但係因為畢竟政府佢規定咗啦，咁啊衣物就冇規定咗唔可以處理嘅，咁所以其他嘅物品咧，我哋盡量都可以幫你處理嘅。Hades 阿謙嘅表現點樣咧？我不過不失啦。其實以我哋因為做開人啦，咁突然間跳咗做寵物嚟講咧，其實佢都發揮得好好啦。以一個臨場嘅即時反應嚟講，咁但係亦都有一啲細節位咧係可以再做得好啲嘅。譬如話我哋可以喺傾嘅過程之中咧，俾多啲嘅慰問嘅語句。譬如話我哋會講話，一開頭嘅時候會講話我都明白你心愛嘅寵物狗狗係佢離開咗。咁我哋都要去諗下點樣去好好地規劃佢狗生嘅最後嘅程啦，係啦。咁然之後我哋都會喺同佢傾喪禮嘅過程入面咧，會問好多個狗狗生活習慣。譬如話佢以前中意玩點樣嘅玩具啊，佢中意食啲咩嘅零食啊，佢會唔會中意聽啲咩嘅音樂啊？咁呢其實都係會影響到。雖然好似問緊佢問題，好似同喪禮無關，咁但係呢其實都係會牽扯到我哋喺喪禮入面揀嘅用品，甚至乎個場地佈置嘅，係啦。咁然之後亦都會問會唔會有啲嘢你係同隻狗狗有啲嘢係想做，但係你覺得係未做嘅嘢，我哋可以喺喪禮入面最後可以做埋俾佢。係啦，咁然後到個骨灰啦，個骨灰火化咗之後，你自己有冇咩意願或者心願係想佢陪住你啊？定係你想將佢回歸自然咧？係啦，咁呢都有好多唔同嘅 option， 但係呢 option 唔係只係純粹單純佢哋揀，我哋希望啲 option 係同你同埋隻狗狗以前嘅回憶或者一啲嘅片段可以 connect 埋嘅，等你感覺你係會親身投入去幫隻狗狗做到一啲隻狗狗想要嘅嘢。哇！聽你咁樣講完，呢個工作真係好有意義啊！咁阿謙嘅表現都係合格嘅，都合格嘅。好。咁我哋不如討論一下做殯儀策劃師呢個行業嘅迷思同埋悲辛啊！好，因為我想問你哋係咪唔可以去人哋啲生日會啊、結婚啊，或者係嗰啲嘢咧？如果按傳統嚟講咧，我哋呢行係比較禁忌嘅，因為我哋一生一死一個紅一個白咧，係咪會相沖？沖？所以我哋都有啲自覺去俾，但係好巧合嘅呢樣嘢就係，當你做呢行做耐咗咧，你發覺你同嗰啲嘢好似絕緣，佢唔會揾你嘅嗰啲嘢，或者你好難遇到嗰啲嘢。咁通常而家嘅喪禮嘅形式係點樣樣嘅咧？而家就對比以前咧有啲簡化嘅趨勢，譬如以前你哋辦事咧會諗起就一定要上殯儀館啦，一定要打齋啦。咁但係而家其實好多人想從簡，就會想揀醫院直接出殯，亦都會有啲人會揀係打齋用一啲無宗教啊，甚至乎一啲比較個性化嘅喪禮去做。例如係點咧？如果無宗教嗰啲咧，通常就講緊係可能佢唔需要有師傅做任何儀式，可能簡單自己裝住香，有啲金銀衣紙啊，拜一拜就算。
咁如果你話嗰啲個性化喪禮咧，可以根據先人生前一啲嘅喜好啊，或者佢一啲嘅強項嘅地方啦，去將一啲譬如話舉個例子，佢好中意種花，好中意畫畫嘅，會將佢嘅作品 show 晒喺個靈堂嗰度，俾大家一齊去觀賞。即係好似自己個人化嘅一個展覽咁樣。係啦，佢中意飲紅酒嘅，大家一齊陪佢飲紅酒。咁我之前都有睇過啲電影嗰啲咧，咁你哋係咪會喺啲靈堂啊，或者喺醫院嗰度就已經去揾生意嘅咧？可能大家嘅觀念都比較停留咗喺以往大家約定俗成理解嘅嗰個觀念啦。係。咁其實喺10幾20年前啦，咁的確香港係喺殮房啦，或者一啲嘅某啲嘅政府部門啦，係會有一啲從業員咧，佢哋會喺度俗稱叫動線嘅，即係話會有人喺度派卡片。咁但係當然呢啲係灰色地帶嘅做法，亦都係某幾間嘅鋪頭先可以做到呢樣嘢嘅啫。咁現時咧，其實乜都透明咗啦，咁同埋都行咗呢個網絡個透明化啦，所以其實好多主人家佢有白事嘅需要嘅時候咧，佢已經識得上網去揾嘅，佢已經唔需要去到殮房嗰一下先至攞你張卡片，所以其實個時代唔同咗，個做法亦都唔同咗，係啊。OK， 咁我想請問咧，會唔會而家有啲客人咧一上門就話會有個創新啲嘅喪禮咁樣咧？如果喺形式上創新嘅話咧，我諗比較多而家係多咗一啲人喺未過身之前會問定自己嘅身後事安排。譬如我經常都會遇到一啲係佢知道自己開始確診有一啲嘅病，或者係自己係獨居人士嘅，佢哋都擔心如果突然間走咗，冇人幫佢啦，或者係將來交託嗰個人會好彷徨啦。咁亦都想即係知道個 budget 預留一筆錢咁樣啦。咁所以佢哋其實都會唔忌諱呢樣嘢，預先提早去 plan 去諗定自己身後事規劃，然之後將佢哋個意願咧係交託俾佢哋信得過嘅嗰個人去執行。咁我呢樣嘢係喺我入行以嚟啦，呢樣嘢係好顛覆嘅，因為其實以往不嬲大家都唔會想話人未走就講定身後事嘅，好似就自己死咁。咁但係我發覺而家啲人原來個諗法又唔同咗，佢反而覺得呢個係一個叫生命規劃嘅一部分。係，咁我覺得呢樣嘢我都好欣賞。咁做呢一行有冇啲咩辛酸嘅地方㗎？第一個就係你好難可以請假去旅行啦。哦，係啦，因為我哋嘅工作你可以話彈性，但係好困身嘅。係，因為你永遠唔會知道個客幾時有個殯儀嘅需要去打俾你，可能就係你唔喺香港嘅時候先至最多人打俾你。咁呢時候就其實好尷尬，因為個家屬又會係好想你可以快啲幫到佢。係，但係你人不在香港，你好難做到㗎嘛，有啲嘢。咁呢個係一個辛苦嘅地方嚟嘅。第二個辛苦嘅地方就係我哋呢個行業咧，初學嘅時候係好辛苦。因為點解？其實我哋呢個行業咧，好多工種以前都係師徒制。咁你未學成之前係冇人工嘅。哦。係啊，咁所以其實最辛苦嗰幾年，除咗係你要花時間去學好多嘅知識之外，你仲要去忍受你人工最低、收入最低嘅時候嗰幾年嘅事。係啦。咁但係當然你學成咗之後，你自己能夠有一定嘅收穫啦。咁其實個收入係可觀嘅。咁但係有一啲人就係因為最辛苦嘅階段捱唔到，而佢自己選擇咗離開。咁所以呢幾年咧，見到係門檻係低咗，係有新人入行嘅。但係多唔多人可以捱到最後咧？其實又唔係代表多嘅。係啦。咁真係要捱得過先得喎。冇錯。咁你有冇信心捱得過啊？一定可以。咁阿謙聽咗師傅分享咗咁耐啦，有冇啲咩感覺啊？其實應該係咁講啦，我更加期待住我呢份工作啦，因為始終我目標就係幫先人行埋生前最後一程啦，咁樣更加了解咗呢一份工作點樣處理嘅時候咧，咁就可以令到我做事嘅時候可以做得更加得體，亦都係咁樣。我都希望阿謙可以做到你理想中嘅工作。咁我哋今日咧非常之多謝 Hades 同埋阿謙上嚟分享咗咁多，我哋下集再見啦，拜拜。